日星期五啊。咁咧而家喺邊咧？我就喺呢一個啦，就喺呢度 set D 啊，有個血咁啊，呢度亦都係有根基啦。咁我哋遊戲嘅盒帶係呢一個白機嘅帶嚟嘅，咁啊細個下次就喺呢一度。你講緊紅白機啊，紅白機咧一定唔夠打，我用晒。啦，咁啊已經發展到咧開始易壞 game 嘅鋪頭咧，有時會賣香港嘅名物啦，進化到咧咁嘅 pos 啦，有啲機嘢嚟嘅。咁喺呢個位咧就係一啲售貨嘅位置。咁我哋望翻以前我哋嘅咁咧好快咧就行完咗一個嘅展覽啦。咁純粹係一啲關於打機嘅資訊啦。咁我覺得最值得睇嘅咧就係入面咧有一啲舊嘅遊戲機啊。咁我哋望翻以前我哋嘅，即係我哋差唔多80年代我哋自己嘅一啲嘅童年回憶啦，會有一啲嘅遊戲機喺嗰個位啦。見到翻都好開心啦。咁我自己最中意嘅3隻 game 咧，如果就係講咧就係街頭霸王啦、拳王同埋呢一個嘅生化危機啦。呢3隻 game 係我自己最中意嘅 game 嚟，即係喺我嘅後生嘅時候啊。玩紅白機嘅時候先講過啦，就會係中意呢一個嘅聖鬥士星矢啊，因為玩嘅時候咧就會係非常之中意睇星矢，同埋中意玩聖鬥士星矢。一定咧嗰個拳王咧，嗰陣時咧就有好多一啲嘅偏，我成日同啲 friend 咧玩拳王咧就會有一啲嘅有陣時日文唔係咁好啦，就甚至乎有啲唔識日文咧會成日亂咁講嘅。我記得喺八神庵裏面咧有即係拳王其中一個角色啦，叫八神庵啦。佢死嘅時候咧就會講一句咧，我係唔會就咁完結嘅。佢老媽媽爹話我啦啦咗，成日咧就會嚟緊就18禁啦，就會聽到個粗話，就會話你阿媽啲毛好多，你阿媽啲毛好多，就係會一啲嘅搞笑嘅回憶啊！呢一個就係拳王。出8字女嘅時候啦，就係一定係出呢一招啦。阿嫂表話我呢得，就係呢一樣嘢啦。このままでは終わらんぞ！